上一集我哋講咗練肌肉、練力量，點樣令個身體翻轉頭後生。但係今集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呢：你有冇試過成個人攤咗喺床度，身體累到唔想喐，但係個腦就係停唔到？你今日可能同人講過一句說話，而家喺度諗係咪講錯咗？又或者諗翻起一件擔心緊嘅事，明明而家幫唔到手，但係就係放唔低，翻嚟覆去諗足一晚，然後你會同自己講一句：哇，我將年紀個性呢就係咁，改唔到噶啦。呢句嘢同人老咗就係咁啊，一樣啊。聽落呢好合理，合理到你唔會再問落去。但係今集本書嘅作者就係想同你講，即係你有得揀啦。佢係一個好特別嘅人，後生嗰陣佢係個高薪嘅經濟師，但係20幾歲，佢放低晒所有嘢，走咗去泰國嘅森林，做咗17年僧人。呢本書呢叫我可能錯咗，作者係一位瑞典人。佢做完17年森林僧人之後呢，翻去城市生活，後尾患上咗一種醫唔好嘅病，佢成世人得到嘅體會就寫晒喺呢本書度。本書一出就成為咗全球暢銷書。聽完今集啦，你會攞到3樣嘢。第一，你會知道你呢個念頭係點啊，喺暗中拖垮你嘅身心。第二，3個練個心嘅方法，簡單到今晚就做得到。第三，當人生有啲嘢改變唔到嘅時候，可以點樣自處？係先講個道理先。你有冇發覺你個腦好似一個永遠熄唔到嘅收音機，由朝早眼一駁開到夜晚瞓着為止，佢不停咁播一個念頭，跟住一個念頭。作者話呢件事好正常喎，我哋揀唔到下一個念頭係乜嘢，就好似你揀唔到收音機下一句播乜，但係佢話你有一樣嘢係揀到嘅，就係你信唔信嗰個念頭。呢個分別好緊要啊，因為你諗嚟諗去嗰陣，你以為你只係喺度諗嘢，但係你嘅身體唔係咁諗。你翻嚟覆去擔心一件事，喺身體嚟講就好似件事真係發生緊一樣。呢個唔係得個講字。咁有研究發現呢，呢種翻嚟覆去停唔到嘅負面思考，會喺身體度激起同真係遇到危險差唔多嘅壓力反應，而長期咁樣，咁亦都係同焦慮呢、抑鬱扯上關係。講到壓力反應，如果你有睇開呢個頻道，你應該記得我哋頭幾集講過，長期嘅壓力反應啦，會加快細胞老化啦，令端粒咧縮得快啲。即係話你夜晚嗰啲諗唔完嘅嘢，唔單止令你瞓唔着咧，佢仲喺度靜靜雞咁催你腦。第一個方法都係最重要嗰個，我講個情況你聽。你同新抱食完飯，佢有句話講得淡咗少少，你返到屋企就開始諗，佢係咪唔中意我？係咪我講錯咗嘢？一諗就諗到咧夜晚3點。咁一句，你點知你嗰個念頭係真嘅？佢唔中意我，呢個只係個念頭，唔係一件事實。但係我哋嘅習慣係個念頭一出，我哋就即刻當咗佢係真，然後跟住佢團轉。作者教嘅嘢簡單到你唔信。下一次當你捉到自己又喺度轉牛角尖，你唔使同個念頭嗌交咧，亦都唔使夾硬叫自己唔好諗，你只係要喺心入邊
幫佢改個名。你同自己講一句，我而家有緊一個念頭，話新抱唔鍾意我，就係咁多。你唔係話佢啱，亦都唔係話佢錯，你就係由相信佢變咗望住佢。呢個做法喺心理學咧有個名叫做認知解離。有一啲小型嘅實驗發現咧，當人學識同自己嘅念頭拉開少少距離，嗰個念頭帶嚟嘅難受就會減輕。我要老實講啦，呢啲研究規模細嘅，證據力係中等，唔係鐵證，但係方向同作者講嘅一致。所以今晚呢，如果你又瞓唔着呢，試下呢個，唔好叫自己唔好諗，而係認出佢。呢個只係一個念頭啫，你會發覺你唔一定要跟住佢行。第二個方法就係成本書嘅書名，我講多個情況啦。你同屋企人為咗一件好小嘅事拗㗎，可能係一件舊事，可能係仔女點教，兩個人都好肯定自己啱，都想對方認自己錯。作者仲做緊僧人嗰陣，都有呢個問題。佢話呢，有一次佢俾一件事困住，成個人卡住晒。佢去揾一位老師傅，師傅俾咗佢3句話，叫佢一卡住就重複咁念。嗰3句話係：我可能錯咗，我可能錯咗，我可能錯啦，就係咁簡單。唔係叫你認衰，亦都唔係叫你冇立場，係當你發覺自己捉住個一定要啱，捉得太實嗰陣，俾翻自己一個放低嘅機會。你可能會諗，認大位唔通就會開心啲咩？但係作者話放低嗰個一定要啱，唔係輸，係放低咗一個好重嘅擔。因為你有冇發覺，每一次死撐，其實你自己先係嗰個最唔舒服嘅人啦。所以下一次拗緊嘴嗰陣，喺心入邊靜靜咁念一句：我可能錯咗。你唔一定要講出口，咁但係咧，你會發覺個氣氛啦，會緩翻啲嘅。第3個方法係關於放低，但係要先講清楚咩叫放低。好多人以為放低即係扮冇事，即係屈住個情緒唔俾佢出。咁作者話唔係咁，佢話放低唔係叫你唔准傷心，唔准嬲，情緒嚟嘅時候由得佢嚟。放低嘅意思係件事完咗之後，你唔好拖住佢，唔好日播夜播，播足1個禮拜。咁點樣練呢？作者係僧人，佢嘅方法咧係靜坐，係專注呼吸。你唔使做到佢咁足，就算每日坐低3分鐘，乜都唔做，淨係留意自己一呼一吸，都已經係一個開始。呢方面嘅研究，我一樣要老實講。2014年呢，一個好大型嘅整合分析發現，靜觀啊、冥想呢類練習對焦慮同抑鬱有中等程度嘅幫助，但係佢唔係神藥，佢幫到手，但係唔會令你所有煩惱一夜之間消失。仲有一個更加簡單嘅方法，就係感恩，唔係叫你扮開心，係每日諗翻3件當日發生咗嘅好事，幾細都得，一杯啱啱好飲嘅茶都算嘅。呢個都有研究撐嘅，有實驗揾人啊，每個禮拜寫低幾件感恩嘅事，結果嗰組人咁心情好啲，對將來樂觀啲，連身體嘅唔舒服都少報咗啲。
咁當然啦，呢啲係自己填問卷嘅結果，唔係萬能嘅，但係做起上嚟零成本。所以今晚瞓覺之前，你可以做2樣嘢，坐低專注呼吸3分鐘，跟住喺心入邊數返3件今日咧值得多謝嘅事，就係咁多，唔使花錢，唔使出門口。講到呢度，你可能會諗，講就容易啦，日子順風順水嗰陣，梗係放得低。但係如果係一件真係好大嘅事呢，作者做完17年真人，返到城市之後冇幾耐，就發現自己患上咗一種叫漸凍症嘅絕症。呢個病會令佢啲肌肉呢一啲一啲咁冇力，由手腳去到最後講唔到嘢。而呢個病呢，直到今日都仲係醫唔好嘅。我要講得好清楚，佢冇靠靜坐或者感恩就好返，佢最後都係走咗。所以呢一集唔係一個奇蹟康復嘅故事，佢真正示範俾我哋睇嘅係另一樣嘢，係佢點樣行呢段路啦。佢用咗大半世練返嚟嘅嘢去面對一件佢完全改變唔到嘅事啊！佢冇成日問點解係我，咁我反而呢，喺仲有能力嘅時候去多謝身邊嘅人啊，去講佢想講嘅說話。呢度我要特別提一句，佢嘅故事啦，係佢個人嘅經歷同埋體會，唔係一套醫病嘅方法。心態啦，幫到我哋行過難關啦，但係個心態唔醫得好一個絕症。如果你或者屋企人有病，一定要睇醫生，用正經嘅治療。但係佢嗰份心對我哋每一個人都有用，因為老病啊同分離係我哋每個人遲早都要面對嘅事，我哋控制唔到幾時發生。咁但係呢，作者話我哋控制到用一個點樣嘅心去行呢段路。好啊，執返一次。今集講嘅唔係身體，係個心。但係留意到冇3個方法，冇一個係要你去到邊買啲乜。第一，念頭嚟嘅時候，認出佢只係一個念頭，唔好即刻信晒。第二，捉到自己死撐嗰陣，念一句我可能錯咗啦。第三呢，每日呢靜坐3分鐘，再數3件感恩嘅事咯。不過有一樣嘢我哋要講啊，如果你發覺個心情低落，持續咗好耐啊，成個人冇晒動力，瞓極都唔夠，甚至有啲唔想生存落去嘅念頭，咁就唔係靜坐啦。感恩搞得掂，嗰個係身體同埋大腦嘅求救信號，請你去揾醫生或者專業嘅輔導，甚至係打電話去情緒支援熱線揾人幫，唔係軟弱，係勇敢。如果今集你淨係記得一樣嘢，我諗你記住呢樣，今晚瞓覺之前坐低啦，專注呼吸，然後喺心入邊多謝3件今日嘅小事。3、2、1，就今晚，因為個心同個身體一樣，佢唔係一出世就定晒型，佢係好多好細嘅練習，日日累積出嚟嘅。你今日開始練，幾時都未算遲啊！下一集我哋由個心行返轉頭去講返個身體，講一本近幾年最重磅嘅長壽書《超預期壽命》。
作者係一位頂尖嘅醫生，佢唔止想你長命，佢想你到咗80歲都仲行得走得好得喐個孫。如果今集對你有用，訂閱一下，陣間集出嗰陣揾得返。你身邊如果有人成日為咗啲細事呢，諗到瞓唔着啦，share 呢集畀佢。最後照例講清楚一句啦，今集講嘅係書入邊嘅內容啦，同一啲研究，係讀書分享，唔係心理治療，亦都唔係醫療建議。如果你或者你身邊嘅人情緒上面撐得好辛苦啦，又或者身體有任何狀況，請揾醫生或者係專業人士傾。所以話唔好用一本書取代一個醫生。多謝你睇到呢度，我哋下集見。